老細話彈性返工，以後唔使逼高峰期啦。哇，你又真係信佢彈性嘅喎？你琴日先遲到啫喎，之後佢 group 度聽你話你遲到鬼喎，信佢彈性？今次佢單獨同我傾㗎，仲話早到早走，遲到遲走。咁佢有冇講話要做晒啲工作先可以走咯？係有嘅，但係重點係彈性。哈，咁咪試下咯，睇下聽日會唔會炒你咯？我老細唔會咁㗎，重點培養我啊，佢要。哇！呢句説話聽咗109000次啦，每次開會佢嗌我去斟茶遞水寫筆記啊。佢要我多啲參與佢嘅跨部門會議，多啲接觸佢嘅業務。哇！業務呢啲狗屎垃圾嘢，佢話我接觸業務啦，掂都冇掂過，知唔知我做咩啊？印嘢啊，幫人印嘢啊！死啦！我問佢聽日開始得唔得啊？一定得啦，你咪試下彈性咯，第日你唔使做添啦。唔得，我要即刻 set 個鬧鐘，聽日早到半個鐘。好啊好啊，我聽日彈性返工啊，拜拜。新能運營控股有限公司 FMH 係一家綜合性集團，總部喺香港，於中國大陸、新加坡有全資分公司，擁有多個唔同行業嘅公司品牌、專業資格及牌照。新能運營都係一家創投公司，投資及併購中小企業，為企業提供資源、資金、人脈同埋相關業務。詳情請到 www.fmh.com.hk 了解。邀請大家訂閱 D4 Culture 頻道，我哋除咗 AI 動畫笑話，仲有綜藝、短劇。另外多謝以下贊助商，下次再見。